承接住第一集響 Angkor 珠海環球長隆玩咗2晚之後，我哋今日 check out 啦。跟住係去睇卡卡虎奇遇記，即係除咗長隆秀之後，另一個 target 小朋友嘅雜技表演。除咗雜技之外，當然仲有好多動物啦，唔好睇少呢個 show 啊！規模基本上同長隆秀一樣大，一樣咁好睇啊！之後我哋呢，再會入返海洋王國睇埋海獅表演同埋白鯨表演喎。最後呢，我哋又再次睇埋唔可以錯過嘅鯨鯊館。咁到咗傍晚，我哋先離開橫琴長隆，去咗附近嘅創新坊打邊爐做晚餐。跟住呢，我哋先至去星道樂希爾頓花園酒店入住我哋今個旅程嘅第3晚。夜晚呢，我又去咗跑步探險啦。其實呢，係視察3月橫琴 Ironman 70.3嘅場地。係啊，幾多樓啊？究竟而家我哋去幾多樓？幫我撳唔撳到啊你？哎呀，唔夠高添，我幫你撳。哈哈，28樓啊！嘰嘰咕咕，我哋正話起幾多樓？27樓健身房，仲有咧，我哋住幾多樓？係咯，翠兒住啊，唔係，佩兒住幾多樓？係咯，呢度就係嘰嘰咕咕咯。呢度有寫，喂，好多嘢寫啊！幾多度啊？佢話14度啊。pH 咧係個酸鹼值度。呢個係氯值啊！我哋消毒個泳池㗎，氯值係0.4，即係正唔正常啊？係0.3至1裏邊就啱咯。pH 值咧就要7至7.8中間，7.2啱唔啱啊？都得咯，係咪？但係水溫佢冇一個 range 俾你㗎，唔知點解。因為水溫咧，有啲人凍啲都游到，熱啲都游到㗎嘛，係咪？冇話一個 range 㗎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參觀泳嘅泳，唔好埋啊！唔係啊，睇一睇個泳池先啦。邊度啊？好似呢度㗎咯。係啊。我哋試下撳鐘。好似撳一下好啦。你話我係邊個啦？你敲門又話我係邊個啦？可能我哋咧就而家落嚟探一探媽媽，就想翻房攞嘢落去㗎啦。嚇？飲水啊你？哦，你個水壺係喺我哋度，我哋入面幫你裝暖水啊。唔影入邊啊，但係。你瞓得好冇啊？你咁夜瞓，夠唔夠瞓啊？你咧？你攞住筆啦，係咪跟得我㗎啦？你哋兩位，好唔好啊？跟住我好唔好？我聽攞下嚇。翻去我哋間房攞嘢啦。好，翻去我哋間房度攞嘢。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哋唔翻嚟上嚟呢度㗎啦。哎呀，媽媽都走得啦。好啊，妹妹追 Ernest 哥哥添喎仲。啊！呢邊，然後咧，我發現最特別咧係見到有個山窿穿過個山嘅，個山窿啊！幫我教佢哋點樣退房啊，好唔好？哎呀，你跌咗啦！你交俾妹妹去擺啊，好唔好？哦，影到你冇教妹妹啦，係咪啊？Hello，過嚟啦，掟垃圾啦！喂，嗰度有垃圾桶啊 ！Hello。我哋搭咗車過去海洋王國啦，而家然後就行過去哈卡虎。尋日呢，其實我就問嗰啲職員點樣由飛船樂園呢個卡卡虎或者長隆秀劇場嘅，而佢哋呢就建議我哋坐巴士呢去到呢個海洋王國，再步行過去啦，大概都要行10至15分鐘㗎。呢度啊，我知啊，幫手揾啦，卡卡虎劇場啊嘛，嗰邊咪搭船過去咯。搭船過去嗰個係長隆灣酒店啊，橫琴灣啊，唔係長隆灣。係啊，不如講一次。喂，影你又唔講嘅？企鵝酒店有咩啊？係你個朋友？係你個朋友開嘅？係你咩？幼稚園嘅幼稚園嘅朋友。佢咧
去咗嗰度？住喺幾多啊？佢而家喺度住酒店咯。企鵝朋友啊，唔係啊，OK，喺度住住喺嗰度啊，咁咪好近海洋王國咯。係啊。哦，好啦，考型啊，Welcome，呢度就係卡卡夫嘅場啦。普通座遊客、酒店套票遊客全程紅色椅。由於呢個卡卡虎奇遇記啊，同埋橫琴秀表演呢，都係冇劃位㗎。請大家呢準時入場，9點半呢就可以入去買下嘢食，10點半就開 show 㗎啦。你介紹買咗咩嘢啦？一個卡卡虎嘅橙汁。哇！彩色 popcorn 正喎，下底有咩啊？有 popcorn 同埋有啲紙巾同埋汁。啱啱仲加咗啲香腸啊，好似望住鏡頭，哇！好靚啊，後邊發達啦，呢度仲有 souvenir shop 添啊，後邊係咪啊 ？gift shop 或者。我哋呢今次就坐咗喺個台較右同較前嘅位置。其實上次睇長隆秀呢已經有呢個經驗啦。其實唔需要一定坐得好近個主舞台㗎，因為所有表演者呢都會上嚟經過主要嘅通道，所以呢大家唔需要一定介意坐喺邊個位置，都會有一個好好嘅觀賞㗎。
走出嚟個。呢個卡卡虎奇遇記呢，我哋就睇完啦。不過出到嚟呢度呢，當然去個廁所先啦。喺等嘅時候呢，小朋友呢都不忘玩下呢度呢，仲有啲 mini games 喎。
哇，真係好多嘢玩，好多嘢睇啊！所以呢，我覺得俾大家嘅建議呢，係嚟到呢個長隆啊，最緊要咧唔好等排隊啊！如果多人嘅地方就 move on 去下一個節目。我哋已經入翻海洋王國玩啦。今日呢，亦都算係超多人嘅日子，所以呢，我哋都選擇咗呢玩啲唔需要排隊啦，例如一啲劇場啊、睇 show 啊，幾多人都擺得落嘅位置，咁我哋就唔需要浪費時間啦。但係好多船啊，有人上緊啦，我見到。玩呢個開渡船，大家會咁樣玩法。誒，停咯喎，好似就嚟完，我定去轉方向啊，係啊，轉完順時針又會轉逆時針㗎。險樂園嘅時候咧，都玩過啊？都玩過，不過就少啲咯。邊個冒險樂園啊？你去？係咪葵芳嗰個？船尾喎。嗰隻。開啦！又玩得啦！好玩，真係好無聊啊！好無聊，好驚啊！救命啊！我哋去邊度啊？劇場。係咪睇海獅㗎？定係食海獅啊？去？係啊，好啦。未化妝啊，而家。係。连续3天重启了首决赛实力选手。那么这次今年最大的黑马陆湾将要降站在决赛的赛场，究竟谁将会北京？可以感谢中华神功义务指3、2、1，走。接下来 ，Go！ 来，朋友们，这就是没有掌声的效果。来啦！妹妹未準備好喎，擺低個袋先。嗨！哇，搞咩啊你哋？匿埋咗啦！完啦！而家未買住，我哋就嚟去到嘅時候買。有可樂一陣間可以開，唔好搖支可樂啊！但係係啊，爆晒出嚟㗎啦！但係一陣間我哋係想擺個 mantle 上去嘅喎，但點玩好咧？我諗緊點玩好咧？全部 mantle 都擺係啊，咁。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，咱们这边的明星呢，特别喜欢看到大家直接一起猜，哇！最后一次，话筒交给各位，一起猜。太服了。哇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睇白鯨表演咋，我諗世界上唔會好多地方有得睇，唔知長隆會唔會係唯一一個地方呢？有冇事咧？喂，我放咗啲氣啦，擺入去。
mental experiment。我哋行開之後，跟住食噴出嚟都係啊！你冇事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我咧就建議大家咧嚟到長隆唔好放棄任何可以睇表演嘅機會啊！時間有限啦，所以咧我哋其實選擇咗咧唔浪費時間喺餐飲或者食嘢上，就利用睇表演嘅前後時間食個快餐。因為咧呢度大部分嘅表演場館咧都可以食嘢嘅，不過食完記得帶走自己嘅垃圾啊！係啊，你琴日睇到有幾多條啊？作都要作啦，大概咧4條啊！好啦，我數啊，入去數下係咪4條先？乜嘢啊？點解冇洗手嘅你？啲手去睇邊啊？我哋又再一次入到呢個鯨鯊館啊！上次嚟橫琴長隆咧都有睇，不過咧我覺得鯨鯊咧係百看不厭嘅，同殺人鯨一樣咧都係咁壯觀嘅動物。不過咧佢就加上多一份優美感啊，慢慢咁有。鯨鯊其實真係好溫順㗎。我哋咧第一次睇嘅時候咧，其實應該喺沖繩；第二次咧，即係上一次啊，喺菲律賓啊，哇，仲同佢一齊游水添喎。如果有興趣啊，可以喺我哋個 channel 度揾翻呢一集關於鯨鯊之類啊，真係唔可以錯過嘅。邊度有魔鬼魚？哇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。哇！呢條好多喎。26啫，最多。係咩？我數到28嘅。呢啲本廳嘅亞加力玻璃啊，長39啲米啊，哇！8.3米高，0.65米，即係咁厚啊，65cm 啊！哇！邊度有 Beluga whale 啊 ？Dolphins OK。我哋一陣間仲睇唔睇 Dolphin show 好咧？有 Pink Dolphin 啊！ China Pink Dolphin。係啊。就係正常見到嘅 dolphin。係啊。呢個係 dolphin，呢個係 China Pink China Dolphin。OK， 中華白海豚啊，真係。到啦，鸚鵡過山車啊！爸爸上次玩咗，今次俾楊叔叔玩好唔好啊？冇啦，冇啦，因為唔夠啦啲氣。啲氣唔夠啦。點解你飲咗啖氣佢啦？冇事啦。好唔好玩啊 ？You go. Jungle Crime, go. 38蚊雞蛋仔，38。Hi。
哋 planner 嚟㗎後邊嚇？看来你们这次要参加实战了，祝你们好运。哇！我搖下搖下。打开紧胸门不是更方便吗？安全带在我们的右手边，卡住了紧绷的紧。我升起啦，升起啦！要系好安全带，请用我们的大号啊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拜拜。蛇喎喂，前方有蛇出沒啦喂！喂真嘅喎，好大條喂！大蛇啊 ！Delicious. Snake give us what? Food. 蛇羹。原來咧，我哋已經離開咗橫琴長隆，搭咗15分鐘車左右啦，就嚟到呢個創新坊。其實咧，呢個商場咧，我哋之前嘅橫琴之旅咧都嚟過2次㗎啦，今次好似係已經第3次。睇嚟阿仔咧對呢個模型仲係好有興趣喎。我記得啦，我哋上次就嚟呢度食韓國燒烤，今次咧我哋就打算食打邊爐呢間牛肉火鍋喎。士巴食咗啦啲牛已經，依家未？好似食過有間打邊爐喎，呢度都唔係呢間咯，我哋食過。好快食完個火鍋呢，我哋就過咗呢個商場最大嘅酒店啊，海逸酒店 Hyatt 度搭的士過去我哋今晚住嘅希爾頓花園酒店。呢個位置呢，其實就好近我哋聽日要去玩嘅無動力公園啦，所以我哋先至選擇住喺呢度。好啦，我諗今集都咁上下啦，好快返房休息啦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集嘅影片，再留意第3集，我哋入去無動力公園再玩過。插落插匙，啱啊！哦 ，thank you， 仲大過琴晚嗰度好似。好，係。早唞。冇小朋友拖鞋喎，唔會問佢攞。我攞咗。我攞咗嘅嗰度嗰個係啊。唔整。梗係啦，醒㗎嘛。好啦，早唞啦。依間就係我哋嘅 Hilton 啦，星道樂隔離咧就係無動力公園，聽朝會去嘅。而家咧我就考慮可唔可以跑去我嘅70.3會場附近，即係亦都係游水嗰附近，要16K 喎，來回即係8K 嘅去程，個半鐘來回，唔知得唔得咧？而家好似9點半到，即係11點去。我咧今日已經去到我哋嘅43日旅程到第3晚啦，聽朝玩埋個就翻香港㗎。繼續跑步啦。OK 喎，上次嚟咧係好似爛啲嘅，今次嚟有2年後定係1年後啊，又好似整翻好多啦，你睇下都好大嘅。仲有單車添，可以考慮唔練踩單車。呢度嗰啲都真係場所好大啊，同埋而家都冇乜車，夜晚 OK 喎。參加比賽條路係超新超平，都算可以話超靚嘅。希望冇啲死人位，即係啲窿窿啊、爛坑渠啊嗰啲。我都嚟光啊，可以話係我哋比賽會游嘅
水啊，但係未到啦，當然係好遠嘅嗰邊。我而家先過咗去對面，然後咧中間其實有個島嘅，應該類似一個人工島嘅物體。我哋到時游水咧都會經過嘅，即係由 start to finish 嘅中間。好，活過城門河啊，應該都好靜嘅，應該冇乜水流。鏡頭嚟影下先。繼續正話過完嗰條橋，而家喺個江邊啊！呢度其實地下都係鋪晒紅色，但係又唔係去到運動場，即係淋嗰隻膠粒，純粹係話俾人聽呢條 jogging trail 嘅石屎路啦。隔離仲有條行人路添，跑過咗一啲好黑暗嘅路，而家我嚟翻光明嘅大道。而家我哋仲喺江南，係咪？係啊，呢條江嘅南邊。我仲要去嗰個方向，但係呢度黑掹掹，我諗，但係又落唔到去下低呢條橋呢個位置，我諗我都跑錯咗㗎啦。Lap 4, 617。唔緊要啦，去江北啊！好。呢度係聽朝橫琴馬拉松嘅13公里位。先話其實試咗啱美團，不過原來甩咗鏈，仲要我搞到我要影相匯報，先至可以退翻，先至可以唔使俾個2蚊。先啊，先見過一家大細喺度露營啊，不過好搞笑，我諗佢都整到好污糟，呢度直情好似係咪 set 埋啲爐嚟燒烤添。過咗另一條橋 ，keep 住1-2公里咧，就有條咁大嘅橋。雖然又未去到東京啊嗰陣時，keep 住係有啲地鐵啊定咩行過嘅橋，但係一種叫有條大橋可以過河嘅。啲馬拉松水站啊，啲人已經有少少物資啊、台啊，剩翻喺度啦，有水都有啦，有個10 K 添啫嘛。呢度12公里牌啦，我諗其實我跑緊咧，除咗係橫琴馬拉松咧，亦都係我哋 Ironman 70.3橫琴嘅跑道嚟嘅應該。我哋去緊前面嘅游水嗰個島啊！咁多架美團應該有一架得啦啩。好，而家成功係踩緊架美團嘅，然後應該其實就嚟已經到我哋嗰個島㗎啦。幾錢？乜都睇。好，原來見到個半圓形咧，就係嗰個島有座嘢喺上面啊，都幾犀利下嘅。呢度睇，落車啊！就喺嗰邊過嚟，而家見到呢個島咧，亦都有條橋係過去呢個島噶啦。咁就好似係封咗叫知音北路啊。係咪我哋游水好似直情會捐過咧？都唔好記得啦，一定喺對面。再 check 下個 map 先知。好，繼續 check 啦。然後踩單車過咗嗰邊個島，而家嚟到之後嗰條橋啦。我相信好似跑馬拉松係去到呢條橋咧，就兜2個圈咁之類啦。即係呢度上水，你正話可能有啲運動場嗰度咧。係運動場，我見好多好光、好多綠色咁嘅場地，唔知咩運動場定係咩籃球場定咩啦，咁就會喺嗰度做我哋嘅轉塘區嘅。咁而家繼續踩翻去，應該沿